食呢個牛奶味嘅蛋糕，而家即刻食。好味啊！我呢個就係比較中意食牛奶味嘅嘢。仲有香薰添喎，佢對精神緊張啦、壓力啦同埋皮膚酷人好有效㗎。我啱啱畢業嗰陣咧做過領隊，帶個團去嗰頭，所以雲咧就聞得出嚟。咁呢隻香水喺香港邊度有賣？呢隻香水喺老窩先有得賣啫。我揾人掃咗呢度啊。點啊？咩人嬲啫？冇啊，安息香嘛。我哋而家試食香土味。食飯？喂，個客咧，佢有啲嘢可能想今晚同我傾傾㗎，傾咩咧？好嗎？香土味。唔好意思啊，電視開住咗，你哋唔介意啊？呢個香。